喂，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實達閒聊天室。我係阿樂，我係 Michael。咁而家已經去到第二集噶咯。係啊，我哋一次過錄兩集咁啊，我哋可以兩個禮拜先錄一次咁。咁我哋係咯，咁咪分開出咯，咪可以。係啊，咁咪好多咯。咁咪賺噶咯。係啊，咁啊唔係好貴啊。係啊，咁就 OK 噶啦好多，因為我呢度都要錢噶嘛，係咪？係啊，租書又要錢。咁我嗱，今集咧就真係有 topic 啦。咁今集就真係頭先係半年嚟嘅笑料啦。係。咁今集咧，我就覺得咧，我想問下我個 topic 啊，即係呢個係我最近遇到一個好想思考嘅一個問題嚟嘅。係。咁就係你覺得幽默感咧係天生啦，定係你覺得定係要係可以練習練出嚟嘅幽默感呢樣嘢？幽默感啊，冇錯。對翻住支咪先，等一陣啊。對翻住支咪先。幽默，可唔可以監聽下啲聲音？喂。OK，繼續係嘛？幽默感。我發現真係要戴住耳機，如果唔係有陣時，唔係你可以唔戴，即係要是但有一條友戴啊。好。如果唔係咧，有機會係啲聲係曳啊，即係有陣時會突然間即係咁樣講嘢係細聲咗噶嘛？你聽唔聽到啊？語氣聽到。係啊，好曳啊。係。OK，因為你唔對住支咪係搞唔掂。喂。係。OK。幽默感啊，我覺得係天生噶。係嘛？我覺得係天生。咁因為你好難培養一個人，點樣好笑啲。你可以你譬如話一個人嘅，可能其他方面可能都有機會培養到。但係幽默感呢啲好睇個人。係啦，其實我同你嘅角度咧，我係一樣嘅，我都覺得係天生嘅，即係幽默感呢樣嘢，我覺得係絕對係與生俱來嘅，即係你唔會話係因為即係因為你去不斷去睇呢樣嘢而好笑咗你個人。唔係，我覺得唔係，sorry，我覺得係會好笑咗嘅。係，但係你唔可以，我唔識點樣講。但係幽默感你係要定義係幽默感係你要自己搞出嚟嘅好笑啊，定係譬如因為如果譬如我睇好多星爺嘅，我模仿能力好好嘅，我扮聲好叻嘅，都搞笑嘅，咁嗰種係算唔算係？幽默可以係好多方面噶嘛，即係件事好笑就係幽默噶啦嘛，係咪先？即係係咪可以咁樣定義先？你覺得？因為你話可唔可以後天培養？但係如果係我睇好多嗰啲喜劇啊，或者係我接觸身邊嗰啲好好笑嘅人啊，好多嘅話，我覺得都可以吸收到少少。吸收到少少係咪？係啊，喂，因為係咁樣，咁點解我會思考呢個問題咧？其實有一個緣由嘅。咁我嗰個緣由就係點樣咧？咁嗰陣時就係你講。咁嗰陣時就係我就去咗上堂啦。係。因為報咗個 course 上啦。咁嗰個 course 咧就係即係去即係點樣做嗰啲小記者，你當係。係。咁我嘗試校園小記者。類似咁樣啦。咁之後佢就請咗啲導師翻嚟講嘢咁樣。咁佢就請咗個導師，就係一個類似係嗰啲監製，你唔知係乜嘢咁樣。咁佢就負責訪問啲名人嘅。咁大家都知邊個黃子華啦，我相信。係啦。咁黃子華出咗咩好笑噶嘛？係。即係佢唔即係咁嗰時咧，佢就訪問咗黃子華。佢訪問咗黃子華，咁佢就同佢可能訪問你都要訪問個零兩個鐘啊，係咪先？即係你雖然你拍出嚟可能係半個鐘咁樣，但係有啲位會 skip 啊，有啲位加減休息啊咁樣嗰啲，咁個零兩個鐘啦。咁佢就同我講，黃子華完全唔好笑咯，即係話佢面對面同黃子華傾偈嘅時候，佢覺得黃子華完全唔好笑。咁但係傾緊偈就做乜人要人哋好笑啦？唔係咁之後，黃子華咧，我覺得唔好笑係都冇問題，但係佢就講一句話，即係佢話黃子華點解你要覺得黃子華好笑咧？係因為佢寫好咗好多廣告，佢 read 咗200萬次呢個位係好笑，所以佢先會咁樣表演咯。即係個表演。係啊，佢係覺得即係我嗰陣時咧即係完咗佢講完所有嘢，我就舉手問佢我想問下阿 Sir 啊，你覺得幽默感係天生啦，定係可以後天培養咯？即係頭先佢答我係後天培養咧，係重要過天生嘅。因為佢覺得你當你度到一份好型嘅廣告，即係好重嘅廣告嘅時候，係邊個上去都可以啦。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明啊。咁但係要嗰個人做到先得噶，唔係阿豬狗都得噶。唔係佢意思就係後天嘅培養係比起你，即係你夠勤力，或者係你可以
你都可以夠好笑咯。可以勤能補拙嗰啲係嘛？可以係亡羊補牢係完全冇問題，去係危時我都認同嘅，我都你都認同嘅。咁你又話你覺得幽默感係天生係即係咁你唔會覺得自己打到自己塊面下？係啊，我都認同。而家已經係即刻轉咗啦，係咪啊？上次大人我都認同嘅，我都認同唔。係咁，我嗰陣佢講完之後，因為我好想反駁佢。係我係唔覺得幽默感係可以後天可以培養到咁好咯。我自己覺得係，即係你問我天賦重要啲啊，定係努力重要啲？佢而家係意思就係問緊我。但係幽默感本身呢樣嘢唔係天生嘅咧，我覺得係，我覺得係天生嘅喎。你覺得係天生噶嘛？因為你咁你明唔明我想講啲咩啊？係咯，幽默感可以培養出嚟，我唔清楚係咪可以培養出嚟。幽默感呢樣嘢，我本身已經係 assume 咗佢係天生㗎。嗯，你明唔明？即係我今日呢個人好 funny，佢講嘢好好笑，佢開幽默感，咁佢天生㗎咯。我應該覺得係天生，我覺得唔覺得係因為佢有好黑素，佢自己有練習過，或者係佢吸收好多唔知乜鬼嘢，好搞笑嘅嘢，跟住先會變到咁幽默啦。係我係覺得，即係點解我會覺得佢講錯咗咧？即係我點解會咁樣覺得咧？係因為我覺得佢諗嘅方法錯咗喎。我覺得係，即係佢上台講嘢嗰種幽默咧，同我哋平時傾開偈嘅幽默咧，係兩碼子嘅事咯。你明唔明啊？哦，即係我同你，即係譬如我覺得阿樂係好搞笑嘅人嚟嘅，咁我同你傾偈，我會覺得哇，好多多巴胺又係會有，係好搞笑咯成件事。但係嗰啲同黃子華傾偈，你係唔會覺得佢好笑。我係覺得即係呢兩樣嘢咧係唔一樣嘅咯。即係呢兩個感覺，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明啊，但係黃子華本身個人就係唔好笑，佢表演嗰係表演嚟噶嘛。咁但係黃子華真係後天培養出嚟嘅。係啊，即係如果佢意思係咁樣咯，即係佢意思就係原來黃子華係一個唔好笑嘅人嚟講，佢係都可以好好笑咯。佢意思係咁樣，所以佢果然有啲咁嘅人啦。係啊，所以佢就覺得後天培養係重要過先天培養。我係直接咁問佢嘅，係重要過。佢話我問佢，咁你覺得一份好嘅廣告重要啲啊，定係一個富有幽默感嘅人重要啲啊？佢係答我好嘅廣告係重要過幽默感嘅人。咁但係而家你將呢樣嘢同你本身嘅問題已經係你失咗啊？唔係喎，你亂咗少少喎。一開頭你係問我，你覺得幽默感係天生定係後天培養啊？咁我覺得係天生嘅。咁然之後我後尾覺得，當我聽完咁樣講之後，我覺得幽默感係可以後天培養。但係我覺得就係因為你後天培養幽默感，咁證明咗你天生就冇幽默感。唔係，我應該轉一轉個問題。我唔應該用比較嘅形式。我應該用比較嘅形式。我覺得我應該要問嘅問題，仲邊個重要啲？係邊個重要啲？邊個重要？你覺得即係其實簡單啲講，成個問題就係你覺得天賦重要啲啊，定係努力重要啲咯？哦，咁你將問題又改咗嘅咯，因為唔關幽默感事。唔係你即係因為幽默感係純粹係一個句，即係可以俾我哋討論嘅一個嘢咯。但係幽默感咧，就算你係天賦或者係後天努力都好咧，都係冇所謂嘅，都唔重要，根本就。因為佢搞笑嘅方法唔一樣啊。係。都根本就唔。即係冇對錯咯，咁其實真係。因為係冇可比性嘅，根本就我自己覺得，因為佢點都係嗱，佢天生好笑，我哋傾偈，我好幽默，我好搞笑，咁你會覺得好開心咁樣。因為我明喎。咁你開導咗我咯。咁你而家你後天培養嘅，後天可能寫廣告啊，或者話講 talk show 又好好笑，咁你都係開心。咁都係冇乜意思啫，都係。咁其實所以有乜咁重要又冇乜分別。係喎，你講得好好喎。重唔重要係冇乜分別。其實根本就冇分咩。另一樣嘢就你應該係問，你應該係問幽默感可唔可以後天培養咯？咁我就咁我都覺得係可以啦，不過難啲啦。我即刻又明咗成件事，因為原先我哋成日都覺得啲俾喎，即係原來係唔使俾嘅，原來係可以共存喎，佢哋係啱啱先發現咗喎。點解俾喎？因為有啲人咧好執着㗎，即係好似我意思係幽默感咧係有啲人好想成為一個幽默嘅人。係啊，因為幽默係優點嚟㗎嘛，係咪先？
即係我哋唔好再講咩做邊樣勁啲咁樣，後天培養勁啲定係先天好啲咁樣。咁有啲人咧好想，可能本身佢唔係搞笑嘅人嚟嘅，但係佢好想，因為可能吸引異性啊，或者係認識多啲新朋友啊，可能中學畢業之後去到大學，尤其是大學呢個階段咧，啱啱入因為好殺食噶，係啦，好殺食噶嘛，係即係你係想擴闊你嘅社交圈子啊嘛，咁你係想個人分你啲啊，但係好多人就因為想咁樣令到自己搞笑啲嘢，就越整越柒咯就。係咪先？係咪先？最難頂係懶搞笑。係啦，懶搞笑，懶搞笑係差噶嘛，唔得噶。咁我就係最中意笑嗰啲懶搞笑嘅人。我覺得呢樣嘢係令到我好開心噶。你明唔明？即係我心理好差。我心理好差，我而家我認嘅。係認啊。咁但係問題就係冇辦法，你自己衝出嚟咧，我控制唔到啊！你明唔明？你明？我都唔想我咁諗噶，但係真係唔得啊。咁你真係有少少。即係抵咁，即係肉酸啊嘛，係咪先？咁你明知冇人叫你咁樣做嘅喎，但係問題就係你自己衝出嚟咁樣做，咁冇辦法，咁我唯有睇 show 咯，我就睇 show 咁睇咯咁。咁但係花生食，如果佢真心問我意見嘅，我都叫佢你唔好咁樣做嘅，我都會叫佢。咁但係我唔識佢啊嘛，咁我真係笑咗佢先啦，咁咪知。咁我自己開心，我唔理佢噶啦。咁但係千祈唔好懶搞笑。係呢個一定係咪先？係好累啦，呢個好累啦。尤其是你啱啱識嘅時候啊，即係譬如啱啱識人嘅時候咧，千祈唔好營造到一個好似好好笑嘅形象，即係除非真係好笑，係真係好笑，你可以放膽嘅。但係其實好難定義嘅，我覺得係。我明嘅，因為嗰啲人唔係我定義到啊，但係嗰啲人咧係會好想成為幽默感嗰啲人啊嘛。咁佢就會任何嘢佢都唔放過，佢都會想嘗試去搞笑，係，但係真係搞笑嘅人唔係咁樣噶嘛，佢係會係一個 punchline 中咗佢先會衝出嚟講噶嘛，係咪先？係好笑先講噶嘛，佢唔好笑講閪咩？咁但係嗰啲人唔係噶嘛，嗰啲人係九唔乜阿豬阿狗乜都係會講噶嘛，咁嗰啲咪肉酸咯，你就嗰啲咪肉乜係喎係喎，你咁樣講，哇！你發現得好仔細喎，發現你好多 cam 撚噶嘛，我呢個世界。唔係因為我係冇諗到咁仔細咯，反而有，因為你啱講到話係。哇！原來懶好笑嘅人係咩狗屎垃圾都會講嘅喎。係啊，但係好笑嘅人係會捉住個 punch 嚟講。係捉住個 punch 嚟講，真係好笑先講噶嘛。捉住個 punch 係重要啊嘛。重要。跟住就係咁咯。我就係成日笑嗰啲懶好笑嘅人咯。嗰啲仲好笑，同你講，嗰啲仲好笑，因為嗰啲已經夠你搞笑。係啊，嗰啲好搞笑嗰啲真係，嗰啲 OK 啊，OK 做到啊。佢令到我好開心啊！好似係有效果啊，佢做到啊，佢做好搞笑啊。不過係叫 negative 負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啱啱畢業啊，準備入大學啊，或者去大專啊，去玩啲 O.K. 啊嘛，千祈唔好懶搞笑。最好係真係要好好咁樣 build up 自己形象，即係你唔好太唔識講，太唔好咁鉗啊！我意思係即係正常少少，因為啱啱識新朋友咧係唔會任何嘢都搞笑啊。即係一開頭，譬如我啱識你。都係正常傾偈啊嘛，即係唔會去都係一步一步嚟嘅，都要慢慢嚟嘅，即係你唔會一開頭係咁趌鳩人啊，或者係咁串鳩人去，或者係取笑人哋咁樣嘅。即係你趌鳩人嗰個位咧，都係要一個 punch 咯，即係你唔可以要好。因為我以前咧有一個有個小經驗啦，分享就係經歷就係我同一個中同係反咗面嘅。咁反咗面當時就係可能因為我講嘢好 mean。佢話過，即係而家後尾我哋上次見翻面嘅時候討論翻，咁啊又話當時可能講嘢好 mean，咁但係我同佢講翻，但係而家我講嘢都 mean 嘅喎，但係揾到個差別係咩？就係而家講嘢好笑，mean 得嚟好笑，mean 得嚟好笑，同埋令到人哋唔可以受傷害。當時我哋係 mean，又掛住 mean，又真係令到好 hurt 咗，走去心裏係往心裏去，咁樣就唔好啦。咁要記住係要 mean 得嚟好笑，你自己拿捏翻咯。係呢個係好識技巧嘅，呢個就係我識技巧㗎。我想分享一個笑話先，因為我突然間啱未又搞笑，唔係，因為啱未講到天賦同努力呢樣嘢嘅。我最近聽咗個笑話，我覺得係幾搞笑。係咁嗰陣時咧，就係德國嘅時候打仗咧。嗱，我哋咪有四個格啦，四個格。咁就係好笑，唔係好笑。即係努力同埋有天賦嘅人，即係最頂級嘅人啊嘛。即係有四種人啦，係咪？即係如果用咁樣分嘅話，咁因為嗰時打仗咧係好咩？好兵荒馬亂嘅。即係你一定要有啲有能力嘅人，又可以有努力嘅人咧，就可以指揮晒成個大局啦，係咪？
咁嗰啲人咧就係最 top 嗰班人啦。係咁第二 top 係咩人咧？就係你有天賦，但但係努力，但係唔努力嘅人。係咁嗰啲都可以指揮到少量人啦，係咪先？咁之後仲有啲係努力但係冇天賦。唔係呢個陣間再講。哦咁仲有一個就係努力，但唔係唔努力，但係亦都係冇天賦嘅人。呢啲就唔努力但係冇天賦啊嘛。係零喎，真哎呀係乜撚都冇嗰啲啦，係就做炮灰。炮灰。係咁你都有用啦，做炮灰係咪先？你可以頂一頂先，喂，幫手頂住。哦，咁啲啊就係變咗努力，但係冇天賦就冇撚用啊。係啦，努力冇天賦咧，應該就一槍扮咗先。哇，咁撚哦，即係冇乜利用價值。係啊，冇乜利用價值啊。咁之後你又嘈手攆腳啊，你好想幫手，但係你又 mess up 晒所有嘢啊，你又哦搞到亂晒啊，成件事已，OK。經夠亂噶啦，你仲過嚟幫手，哇！屌嗰下麻煩啊。我唔知大家身邊朋友圈，你啱講呢個問題啊，係就係搞亂咗成件事。係唔知大家身邊朋友圈有冇咁嘅人咧？好努力，但係就係但係搞禍晒成件事。係啊，就係忽但係晒所有嘢。你會想同佢講，你唔好再搞咁多嘢啦，你收皮啦，好唔好？即係有呢種情況㗎。有呢種情況發生嘅，一定係。最問題就係因為當初咧近呢幾年咧都有啲朋友圈咁樣啦。嗯咁有啲人就係啱玩唔啱玩啊咁樣啦，有啲人都走咗啦，即係啲脱離咗朋友圈咁樣。係咁即係以前有個朋友仔咧，咁佢就係應該係佢以前中學嘅時候應該唔係咁嘅人嚟嘅。咁佢慢慢畢咗業之後去咗大專咧，就開始想outgoing啲，嗯係啊，或者係想埋堆嗰啲啊。係咁埋堆又一個唔好嘅嘢就係你會慢慢去模仿人哋嘅。嗯因為想埋佢堆啊嘛。嗯咁佢就模仿人哋，咁啊變相咧你會冇咗自己嘅角色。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就千祈唔好咁樣做，我覺得咁樣就好嘛，都係肉酸。都係有。不過如果你開心嘅，咁我就由佢咯。嗯咁但係問題就係，我覺得佢咁樣做到好唔討喜啊，做一個好討厭嘅人，我自己覺得。咁跟住我覺得唔得啦，咁樣同佢玩唔到落去啦，或者係佢已經係我又好唔識，我個人好唔圓滑啊。咁就搞到就離開咗個圈子啦 unfriend 咗，unfriend 咗。 ，unfriend 咗。咁同埋大家記得去玩 Ocam 嘅時候咧，就我自己就唔玩 Ocam，你有冇玩 Ocam？我嗰陣時嚟台灣，喂，你跳得咁快。哦，係咩？sorry，唔好意思。唔係都係咁，因為我想講 Ocam 識新朋友嗰啲嘢啊，即係哦，我好好奇就係，因為你近排有去報 course 啊嘛，係啊咁你都有玩 O day 嗰啲，即係迎新日啊係嗰啲㗎嘛， O day 咁有識下新嘅朋嚇。唔係友。我發現體驗 O 唔 OK 啊？我係 good at 呢樣嘢喎。體驗當時嘅體驗 OK。唔係嗰陣時咧係好神奇嘅。咁我嗰陣時我去到 O D 啦，我就去到坐低咗，即係填完名之後坐低咗啦。咁之後我唔敢同人傾偈嘅。一開始即係通常我係咁樣嘅。一開始咁正常係當時係咩情況下先？全部都唔識，全部都唔識。咁全部都唔識你坐咗喺邊度？我坐咗喺禮堂。即係禮堂隔離啲凳，咁咪坐喺度。咪大家都坐晒喺度。咁係冇嘢做啊嘛！當時係冇一個主要活動。冇嘢做，冇主要活動。咁咪撳手機咯，冇做咩？撳咁冇理由嬲隔離嗰條傾偈，冇理由咁 cam 噶嘛。就係隔離有個 cam 撚撩我傾偈。哦，OK，sorry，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最後我成為咗朋友。係 OK，收到。咁就好I mean好突然啊！係好突然通常我撩人傾偈係有契機，係我冇契機同人傾偈。有契機。咁我見到即係咁，我坐喺呢度啦。咁隔離呢度咧，全部都係人嚟嘅，已經係。咁全部都係女人嚟嘅。係㗎。全部女人係好八卦。係。又傾邊個男仔靚仔啊？邊度即係嗰啲啦，你明啊？討論人哋嘅外表。指甲油嗰啲啦。係。唇膏顏色啦。係。嗰啲啦，佢傾咗大輪之後咧，我就咁我冇理由入嗰邊啲女人堆噶嘛。係咯。咁我右手邊就女人啦，左手邊就係全部都玩手機人啦。係。咁我見到左邊玩手機喎，咁我都玩手機啦。原來係咁，突然間有另一個女仔行，即係佢遲啲到嘅，我就先到噶嘛。佢行咗過嚟，拍咗拍我膊頭，喂，而家係點啊？而家係等啊定點啊？咁我就從呢個開始啦，我哋就開始一個話題。咁我哋就開始先傾偈咯。我第一個朋友就咁樣識咯。哦，男仔嚟嘅。女仔嚟嘅，女仔。女仔嚟嘅，OK。男女都有，唔係即係講完呢句之後咧，隔離有個男仔就開始搭啤咯，即係 feel 到呢度有個新圈子啊，快啲加入。係啊，咁樣幾好嘅。係咁，我哋三個就 keep 住有傾偈嘅。哦，good。係。但係我發現咧，你啱啱識你嘅時候咧，你係有啲惡㗎。但有冇人話你啊？
冇。惡啊都有嘅，但係你講惡係點樣嘅惡先？但係譬如係話，即係我講嘢好比較好唔温柔啊！啱啱認識嘅時候，即係譬如係咪啊？係啊，你係有啲唔温柔。譬如係話，可唔可以可能問佢廁所喺邊啊咁樣，跟住咧我話嗰度啊咁樣嘅。但係正常，如果係我可能話，你可能要出去嗰邊再轉咗咁樣，睇下有冇啊。唔係，我發現有一樣嘢就係好神奇。如果你冇尾音，你講嘢好惡㗎。係啊，你就係嗰啲咯。係啊，我講嘢就即係通常如果我唔識人啊，我唔去玩嗰啲 O.K. 啊嘛，O.D. 嗰啲，即係有人問我嘢，我就比較温柔少少，即係費事，即係好似搞好似形象好差咁樣。係。咁你係一開頭咧都係有啲惡嘅，我記得。但係我同你識嘅時候，我應該唔惡㗎喎。我一開頭我冇同佢講嘢，一開頭你記唔記得？有。你當時係坐後面㗎嘛，我唔敢同佢講嘢嘅。黐線，我同你一齊打 L.L. 㗎喎，手機講。我同你一個講嘢㗎嘛。你同華軒講，唔係你同華軒公講嘢㗎嘛？係咯，我同佢講嘢㗎嘛。係。跟住就係我都冇答你啫啊，當時。係啊。因為見到你同小開名添，我見到你同埋另外一個人係 friend 嚟㗎嘛，咁我又唔敢同你哋兩個都比較即係自成一角。我都唔敢埋堆嗰陣時。唔敢埋堆。係咁要有契機先得㗎嘛。有契機就係打 L.L. 就係契機啊。係咯。但係打 L.L. 嗰係其實係奸㗎喎，諗翻起。但我要打啊嘛。因為我走唔到啊，你明唔明？係走唔到啊。即係我見到你打，喂，我都中意玩啊嘛。係咪先？見到你玩自己嘅 O.K. 就 O.K. 但係你做乜唔講嗰個咩啊？嗰女人話。哎呀，我而家即刻分享。係啊。我分享呢個係咪？係啊。因為嗰陣時係咁樣嘅，我咪話啱右手邊有一堆女人嘅。Yes。係啦，咁嗰堆女人咧就係好多八卦傾啊。係。咁即係我坐喺隔離，咁其實我係偷聽緊㗎嘛，一定係。咁我要有即係你啱都講到話有契機入句啊。係。咁契機我就一定要留心聽佢講嘢嗰個隨時答啲啦，睇下先。哇！我聽到一個好撚過分嘅。好撚過分。差。一個字差。轉頭都講埋呢個㗎。可以。咁之後咧，我就坐喺隔離啦。咁佢就啱啱坐低冇耐咁住。咁之後嗰啲女仔就喺度傾偈，細細聲話：哇！呢度啲男仔咧真係好入，好肉酸又矮喎咁樣。咁啊好撚大聲喎，即係佢以為就好細聲啦。咁當然但係其實好大聲㗎嘛。係。即係你一定係聽到㗎嘛，蔡家。冇錯。咁之後佢就講一句：哇！啲男仔肉酸又矮。哇！即係我喺隔離聽到心諗，喂，使唔使咁樣講我啊？嗱，我想講咧，呢個情況咧係好差嘅。係。嗱，因為咧，你諗下先，你其實咁樣講咧係冇問題嘅。係。問題喺邊啊？俾我聽。咪係咯，你明唔明啊？我聽到啊，但係要講，你翻屋企同啲 friend 自己講。因為你個細死啲。因為咁樣講，其實因為係衰噶嘛，你咁樣討論人哋，即係人哋係唔係？即係而家咩事啊？街市賣餸啊！而家揀啊！而家又喺度揀，你揀咩啊？而家喺度嚇揀老公啊！跟住屌你老味啊！sorry，即係有冇講錯口？即係咁樣講係唔好噶嘛？係唔好㗎，好難聽嗰啲。係有啲隱意嘅係，有好似以前咧揀啲黑奴咁樣，奴隸咁樣，你明唔明啊？啲白人揀奴隸啊！揀邊？呢個夠大隻。OK，good。呢個可以識朋友，呢個可以，呢個揀定啦已經。但係你知唔知最大問題係咧？即係我望都係邊個嚟㗎嘛？咁我講完之後，我即刻寫一寫。你有幾靚啊？你又幾靚啊？你又睇過？哇，都即係普通料嚟嘅，都係入。唔係即係我唔會咁快去評論人哋嘅外表咯。係啊，即係如果係一個新朋友。同埋即係唔好咁樣評論人哋外表咯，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同埋咧，你講嘢唔好講到咁實啊嘛。係咯。唔係呢？咁你自己同佢好 friend 點算咧？係咯，咁咪好尷咯！即係你尷噶嘛？你講到咁死，係咪先？你又即係你，哎呀，總之就唔啱。因為你評論人哋外表係好心理唔好啦，而家係，因為人哋阿媽生噶嘛，係咪先？嗱，我唔係咁樣，我唔係咁樣曲線攻擊啊！轉頭係啦，即係 I mean 你可以咁樣講嘅，但係你唔好俾人。我係覺得係唔俾人馬仔咁，暗馬仔咁樣。你千祈唔好俾翻個當。唔係咯，係咪先？好重要噶嘛，係咪先？我都會成日討論人哋外表嘅，跟住我咁話佢都。咪，但我少講兩句字。但我係少嘅喎，我自己係少。我之前就係叫你唔好咁樣㗎，記唔記得？話人哋肥啊嘛，之前。咪之前話你樣衰乜乜柒柒，不如我唔好咁講啦。我而家已經好少啊，你唔覺咩？我係盡你唔好。唔係，其實我係即係人哋啲 friend 嘅 comment 嘅，我聽到我係會盡，即係我如果我係真係想改咧，我係會盡量改嘅，我係會 mark 喺心入邊，之後我就
下次做呢樣嘢就邊個叫我唔好咁做邊個叫我唔好咁做，咁樣係唔好睇，唔得睇。我係自己會記得咯。冇錯冇錯。咁但係近排有個新事件喎，又係取笑人哋嘅外表喎。咁咪呢個唔係我題外話啦。呢個係題外話嚟嘅。咁呢個轉頭會諗翻上幽默感嘅，因為呢個我朋友發生嘅，我朋友發生嘅。咁嗰陣時咧，我哋有個 DC group 嘅 DC group 咧，咁就約咗班未見過嘅面嘅朋友咧，就約食飯啦。咁我真係好合理啊，其實都即係識咗一段時間，咁都想唔係咁嗰陣時咧，其實原先嘅情況就係咁樣，我約咗一個 DC group 一個朋友 A。去食飯嘅，咁我約 A 食飯啦。咁梁師傅咧都識個 A 嘅，咁梁師傅咧係100%會出現嘅。我已經係即係我約 A 嘅時候，我已經預咗呢條會梁師傅已經係會出現，一套三萬嘅，我已經預咗係。係。咁我哋約咗唔記得點啦。之後咧，總之就最後咧，就梁師傅就同咗我哋十兄弟講，十兄弟講係十兄弟 group 度講咧，老咪咧就約咗 A 食飯，有冇人一齊嚟咁？係。咁喺個十兄弟個 group 啦，咁即係有小貓幾隻有出嚟食咁樣咯，係咪先？咁冇問題啦，都係嗰幾個人冇乜所謂。咁之後咧 DC group 咧，梁師傅唔知又喺個 DC group 度問，即係除咗十兄弟咁喺 DC group 度問，咁我都冇乜所謂嘅，咁都係識噶嘛啲人。係。咁有阿 B 就出現咯。重點係 A 同 B。嗱，咁 A 出咗嚟之後，我哋就6人成團，最後就係 A、B 加4個四兄弟。係啊，四兄弟加 A 加 B 落飛友。咁坐低啦，咁我哋就喺度，即係我哋嚟到啦，即係開始食飯啦，飯局開始啊。係啊，你啊。係啊。吔嘢啦。係吔嘢啦。當時係第一次見面嘅嘛，自己 DC 朋友。係第一次，但係嗰陣時咧有個情況就係咧，我哋十兄弟入邊咧有一個人咧，就喺個 IG 個 group 度就同佢講：喂，呢個即係佢有即係咁嗰個人咧，就係冇咩 join 我哋 DC 嘅嗰啲人嚟嘅。係，唔好係簡單啲，唔好咁複雜。簡單啲，唔好咁複雜。簡單啲，理解唔到成個故事啊。係啊，太多啦，太複雜啦。係，你唔好理。總之我哋前次咧就係咁攻擊呢個係咁攻擊 B 嘅 B 呢個人嘅。我哋喺 IG group 度係咁屌柒佢嘅。係。喂，屌，即係又肥又樣衰咁。即係評論你外表。評論人哋外表嘅。你有冇份先？我冇份㗎。我冇份㗎，我咪就睇㗎咋，都係，因為你叫我唔好嘛。唔係，跟你心裏面講咪算咯。係心裏面講咪算咯，我唔講。係啦。咁之後咧，我冇份啦，絕對係。係啊，我哋。跟住人哋喺 IG group 度係咁瘋狂攻擊啦。呢個 B 嘅人。瘋狂攻擊 B 呢個人。咁我哋咁今晚就約咗 B 出嚟食飯喎。係啦。咁尷尬啦，咁當然。見到 B 度啊。嗱，咁我而家重新嚟講，飯局開始啦。係飯局開始。飯局開始啊，咁 B 就嚟到啦。咁之後咧，咁嗰陣時咧，我哋就係用手機點餐噶嘛，先進好多啦，即係。咁我哋當然唔止喺 IG group 有講啦，Signal group 都有討論嘅。咁我哋手機點餐嘅時候咧，咁我朋友就點餐啦。咁點到一半嘅時候，佢就想，因為我哋食放題咁樣，我哋就唔可以飲。咁阿 B 就同嗰個朋友講：喂，我想點餐啊！我都想嗌嘢食啊，不如你借部手機幫我用一用咯。我都想睇下有啲咩食啊。咁我 B 唔係，我朋友就順理成章一部手機一嘢攰咗，一嘢車埋去，一嘢車俾佢。咁之後咧，阿 B 就喺度乜緊嘢食嘅時候，之後就望到啲 message 係咁彈出嚟。係個 message 係邊度出嚟嘅咧？係識咧，因為個朋友咧個 IG group 已經係靜音咗㗎啦。靜音咗，因為點醒目已經係佢醒目，不過佢唔夠細心啊。唔夠細心啦，咁當然就一定係，咁當然就喺Signal，因為我哋兩邊都有討論，有Signal group 同埋呢個 IG group 噶嘛，IG 就瞄咗噶啦，Signal仲未瞄，但兩邊都同時笑鳩人哋，笑鳩人哋肥啊，或者係嗰啲肉酸啊、醜樣啊、膊頭大啊、好橫啊、好北啊之類嘅説話啦，係啦。咁之後咧，咁提到當然係尷到撲街噶啦。即係佢點樣餐嘅時候，佢見到個通知彈出嚟。彈啊！直情係。咁你哋就開始上面係講咩內容咧？就係話喂，見到面咯喎，咩情況咁樣係咪？之後啲人就話咩？之後快啊！屌，9鐘啦，播到4點半啦，大佬。我朋友就講咧，一個字肥屌。之後有個人就話肉酸，咁有啲人冇去噶嘛。之後上嚟睇下先啦。即係你太長啦個 message，
就係一直喺度洗上，一直喺度洗呢個相字嘅。係。咁之後冇人咁多冇人。跟住我 B 又影嗰張自拍過去，會唔會咧？冇。咁之後咧，阿 B 咧就咁佢用緊部手機噶嘛。係。咁之後撳撚咗入個 message。Oh my god！咁之後就話哇啱。之後睇完之後咧，就覆咗個問號。問號。之後我哋成條 group 就炸開咗，我心咩做乜啊？問號啊？問咩好啊？問咩好啊？我哋咪一齊笑嘅咩？咁之後咧，佢即當床下跳。唔係，即係當場咧就講咗一句：哇！你哋 Signal Group 講嘢咁過分嘅，即係同你哋講啊，同你班放題人講啊。係啊。哇！識我班人哋。唔係因為放題啲人都講緊話咩一個字肥、肉酸醜咁樣嗰啲係佢哋喺個當事人講噶嘛。 Oh my god！即係話個氣氛尷到我，哇！即刻想走啊！你明唔明啊？咁最尾仆街咗我梗係咩咧？飯局啱啱開始啊，因為嗌緊嘢食就真係想埋單啦已經。我已經係想走。好彩最後咧都即係，但係唔知點解佢又好大方，唔介意。即係應該都介意嘅。都介意。佢要做個樣俾你睇。唔係，但係之後都有 keep 住同佢打機嘅。我見到。係啊。咁最後其實都可能佢都知我哋係一啲即係會攻擊人哋外表嘅人啦。唔係，但係佢真係好慘喎！你有冇人同我道歉？有啊，有道歉㗎，有道歉㗎。哦，有㗎。我哋事後有道歉翻嘅，即係我哋都識做都識做嘅，所以最後都係圓滿收場㗎。哇，咁都好啲大佬。不過成件事就係一個字尷咯。真係唔好咁樣取笑人哋。係。俾人有報應㗎，你睇下。俾人發現有報應啦。有報應㗎。俾人唔係同你鳩噏㗎，真係有報應㗎。俾人發現咗啦。咁你覺得喺個識新朋友嘅場景入面啊，幽默感係咪比較容易打開話題嘅？我覺得如果你一個圈子入邊咧，冇一個人有幽默感咧，嗰個圈子可以解散嘅。我唔係講笑㗎。零用個圈子。唔係啊，完全唔開心。都冇多巴胺，你入個圈子做咩啊？完全唔開心。點都要一兩個人咯，係搞笑嘅咯。都係合理。同埋你冇幽默感嘅人咧，係好難開始一個 topic 㗎。哦。即係你，我唔知點形容，即係你個人好笑有趣啲啦。好難同你傾偈嘅，係。起碼要即係兩個人，起碼要咁搞笑咯，我係覺得。係，我都講翻，都係認清翻自己嘅定位咯。係。你本身就係唔適合做呢樣嘢嘅話咧，就唔好做。咁又分工合作咯。咁你做翻附和下人哋嗰啲咯，就唔好夾硬嚟咯，明唔明啊？我睇過，即係喺朋友圈子入面啊，即係或者係識新朋友嘅時候。係啊，即係都係講翻天賦同埋努力嗰樣嘢咯。即係如果你天賦得1分嘅，你用5分努力咧，你會得5分咯。咁即係如果你天賦有3分嘅，你用5分努力係會有15分咯。OK，收到。咁如果你天賦有15分咧，你用5分努力係會有25分咯。咁證明咗就係你有天賦先做啊嘛，你冇天賦就掟埋啦。係咯，咁你覺得幽默感係咪比較容易識女仔咧？其實我幽默感容易識女仔，我又係容易識咯，但係容易溝到就係另一回事咯。我覺得係，咁就唔受女仔歡迎。因為我唔係好受女仔歡迎，所以我覺得還好。但係我唔夠好笑。嗱，我不嬲咧，我覺得自己係幽默㗎。我不嬲都覺得自己咁樣太自大啦，但係呢句幾好笑。不過你太自大咯。我覺得自己係幽默嘅，但係點解會識唔到女仔咧？即係冇乜女仔嘅圈子咧，可能係我未有機會，唔關我事。即係嗰啲《洋流記》嗰啲係咪俾人扁？唔關我事。冇機會俾你發揮，係冇機會到嘅 FC 發揮，明明就係咁。即係我就係咁，但係我中學我 Form 1、Form 2、Form 3就係受女仔歡迎嘅。哇！哇！係咪真㗎？唔係，即係有一啲女仔嘅朋友嘅，即係唔係受女仔歡迎，即係有圈子。但係一到高方分咗班咧，同啲毒撚一齊玩啦。因為咁變咗毒撚，成班麻甩佬係咪先？又冇女。好笑啦咁就即刻有音樂都冇用啦。有音樂都冇用啦，都冇女。冇女係咪先？咁我女朋友同我一齊咯，因為我夠搞笑啫嘛。我唔否認嘅。官方答案我唔否認嘅，我都覺得係嘅。官方答案，即係佢唔係因為我靚仔啊嘛，我都唔係靚仔，係咪先？咁佢一定係因為我搞笑啦，係咪？不過靚仔過某人，喂，唔講得㗎呢啲，我唔講得嘅，我由佢啦。跟住仲有咩？我想講幽默感啲咩？幽默感有冇冇啦。其實幽默感嘅用處咧，就係結識嘅新嘅朋友咯。我覺得就係。係啦。你問我，其實你識新朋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受歡迎少少嘅？幽默感係其一啦。如果你冇咧，咁你記住要講嘢唔好咁乞人憎。
係啊，即係圓滑少少，係圓滑少少，識做人少少。識做人少少，俾翻落台階人哋落，係嘛？即係你唔好下下都針鋒相對下。因為你好笑咧，好容易可以打完場。係啦，好容易打完場。你唔好笑就好難打完場，冇錯冇。好容易就舐晒嘢。我諗到下一題，下集講咩啊？係咁，你講。下集不如我哋講賭博啦，好唔好啊？哦，好啊，好啊。我哋都賭博咗咁多年啦，咪一定冇贏過㗎啦，一定唔知咁。但係因為需要撲街。有冇啲搞笑嘢或者係禁忌啊嘛？好多搞笑係嘛都有㗎嘛，係咪？咁就下集再講咯，因為我哋時間都夠都㗎。差唔多啦。係咁，記得賣個關子啊，下集。記得 follow 我哋 IG 啦，都係。因為我哋準備搞咗新嘅啦，咁之後唔係準備已經係搞咗㗎啦。係啦，最重要咁就幫手 share 啲 views 啦，我哋追翻㗎啦。我哋即刻出翻，我跟翻就搞啊。係因為我而家有咩啊嘛，有呢個片咧，就唔使畫公仔啦，係唔使話講，火柴人就嗰陣就病埋添。係啦，咁嘅咁啦。OK，就再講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收隊。